Hello，Hello，Hello，大家好。我見到6個人喎。我哋等多一陣啦，我哋39分度開始啦。咁呢，喺開始之前俾大家揀咗，喺開始之前俾大家揀咗，我哋而家呢手頭上呢就有2盒 Finest 嘅，縮唔到喎，我咁樣先。我手頭上呢有2盒 Finest 嘅 box 喺度啦，咁樣呢，我哋呢個1，呢個2，咁呢大家揀一揀，睇下想要1定2啦。左邊1，右邊2。都係啦，邊個打先，咁我哋就揀邊個咯。可能左邊收到晒。咁我哋轉頭呢就開左邊。呢盒我收埋啦。係啦，左邊呢盒左邊 OK。咁我擺咗喺側邊先。好，咁呢，事不宜遲啦，咁我哋而家就開波啦，我哋。好，咁照翻慣例啦，咁又係擲一次色仔，咁色仔個次數呢，就係我撳 reset 嗰個次數啊。嚟3、2、1。好，5次嘅。咁呢，我哋 total 呢有24個 spot 喺度，咁就1至24啦。咁我而家撳第一次先。1，睇得晒應該。2、3、4、5。OK， 好。咁我哋24個 spot 呢，就順住次序咁樣排列咗出嚟俾大家啦。好，咁究竟每一隊係邊個中獎呢？好，首先第一個 AC 米蘭18號 Amos， 跟住阿仙奴22號阿傑啊。阿傑中翻阿仙奴喎。係喎，阿傑中阿仙奴喎今次。巴塞隆拿7號阿成啊。拜仁24號係 Amos。咁車路士21號又係 Amos 啦。咁國米15號阿 Nick。16號成啊，阿成就中咗祖雲達斯。19號利物浦阿成。4號曼城阿傑買咗9口，終於中到佢嘅阿仙奴咯。曼聯9號阿傑。6號 PSG 阿傑。20號皇馬阿 Nick。10號熱刺加豪啊。11號阿咪。利華古遜17號加豪馬體會，跟住羅馬1號阿 Nick。好，阿士東維拉12號阿咪，跟住多蒙特同埋薩爾斯堡13號加豪啊，跟住2號摩洛哥史砵廷阿傑，跟住5號飛燕諾賓福特阿傑，同埋唔係 sorry 啊。5號阿傑係 Athletic 同埋 Celtics， 咁跟住23號 Amos， 咁就係亞特蘭大、賓福特啊，唔係賓菲加同埋飛燕諾，咁之後14號阿 Mike，
同埋 RB 萊比錫8號阿傑，就係波圖同埋礦隊，跟住3號阿傑就係 PSV 同埋流浪。好啦，咁咧個表咧就係咁樣啦。今次呢個表有啲長，我睇下可唔可以 show 晒出嚟先。好似有啲應該啱啱好 show 晒。你咁樣影啦，影上 group。咁照舊啦，我哋又係45分啦，開始啦，45分開始。46啦，冇所謂啊，46節咯。因為而家都44啦。好啊，擺後少少咯。好，咁咧，我哋今次咧又請咗呢隻恐龍叫咩啊？三角龍，我哋請咗三角龍神咧，去幫大家加持一波，希望仲好嘢啦，講真。同埋咧，未 follow 我哋 YouTube channel 嘅，幫手 follow 埋我哋 YouTube channel。唔該晒。俾大家見到我伸懶腰添。3個波都咩啊？唔中。都唔中。你想要咩啊，Mike？多仔熱切馬體會有冇人要？有冇人想換啊？我記得阿 Nick 好似中意熱刺喎。阿 Nick 中咩大？但係我中意阿仙奴啊嘛。係咩？阿嘉豪中意阿仙奴。阿 Nick 中咗啲咩啊？阿 Nick 中咗國米、羅馬、同埋皇馬。你睇下 Nick 想唔想同你換咯？但係唔知阿 Nick 係咪？阿 Nick 喺度。不過可能阿 Nick 都阿 Nick 有興趣鍾情於皇馬。換熱刺。車仔錯人？錯咩人？車仔係喎，咦21號。哇！咦？哦，係喎。阿傑嚟㗎，啱啊，冇問題。我哋 copy 多咗。係啊，我 copy 多咗。係啊，即係21號阿傑，23號呢度。先。係啊，23號喺呢度啊。手快 copy 錯咗。好彩阿傑糾正咗我哋喎，唔係就讓出大事出嚟喎。多謝你阿傑。咁冇咯喎，咁我當大家都唔換人噶咯，咁我哋就正式開波啦。好，咁我咧將部電腦擺後少少先。係咯，冚埋部電腦少少。冚埋唔好睇到啲咩噶嘛，我哋。好，咁咧盒嘢就喺度。咁我而家開咗盒嘢俾大家望一望啲卡先啦。好啦，咁咧，我哋呢度咧 total 咧，每盒咧就2籤嘅。咁咧呢度 total 咧就1、2、3、4、5、6 total 有6包，咁6包都係厚包嚟㗎。咁我哋逐包嚟啦。咁，咦？呢張咩嚟㗎？有張俾甩喎。有張 blocker 俾人甩喎。啱都冇喎。好，咁咧就開咗第一包先啦。咁我哋唔通有啲暗示？唔知㗎，希望中好嘢啦。講真，我想喺熒幕前中一次超級好嘢俾大家喎。好嚟，咁第一張博洛尼亞 RC 卡。好，第二張史砵廷又係 RC 卡。我哋甩個邊先，有一張 insert 啊。好，跟住就利雲道夫斯基啦。好，下一張 Harry Kane。好，再下一張限199
巴塞、加維幾靚嗰張。呢張幾靚，綠紫色嘅喎，佢限199。好，跟住就 insert 帕迪，限十喎限10喎，限十帕迪，邊個係中巴塞㗎？巴塞係邊個啊？嘉豪。嘉豪嘉豪啊唔係啊，唔係啊，阿成啊，巴塞，恭喜晒阿成啊 ！insert 啊，限10，4 of 10啊，帕迪 insert top of the world 呢度好，卡圖。哇手都震埋，講真，入翻個套先啦。啱啱嗰呢張張加維限號都入埋圖呢度，thank 做 you 得。好好啊！今年佢。好，跟住然之後將 RC 嘅 insert 啦，呢個係 skill set 啊，都幾靚其實呢個 design。跟住就恩尼斯塔，又係 insert，跟住就 Phil Foden，跟住就巴塞 RC，但係呢個人唔知踢咩位嘅呢個，我唔係好識巴塞啲人。好，咁咧。 FIFA 都唔入佢。我哋第一包已經中咗張限10咯，我哋希望好嘢陸續有嚟。我哋仲有2張籤係未出㗎呢度。其實一盒係咪至少補3限啊？至少3限，咁即係其實可以多過3限。因為我哋已經中咗2限咯，你冇理由限後面嗰啲都冇限㗎嘛。嗱，呢度又應該有張紅色嘅，呢個粉粉地未必係紅色嚟嘅。好嚟啦，薩爾斯堡，跟住拜仁啊，拜仁柏連下，跟住就帕迪。好，跟住然之後阿佐治啊 RC， 車路士 RC 卡。好，喂，海倫限250。183 of 250啊，海倫，曼聯嘅幾靚啦，海倫。雲迪克，對唔住啊，雲迪克。哇，也馬 skill set， 哇，好靚喎呢張。望一望後面先俾大家。咦，後面仲有張也馬，又係 insert 嚟嘅喎。Top of the world。巴塞盒。唔會啩？好，跟住然之後就 Victor RC 啊，巴塞 RC 卡，跟住同埋呢個國米中場。好，我哋仲未出籤啊！好，而家第3包。可能隻三角龍嘅加持好似真係有少少作用喎，定係今日我手氣特別好啊？搞到少少想開埋後面嗰盒喎。嗱，呢度有張，呢度咧有張應該係藍色限嚟嘅，或者 insert 啦，唔 sure。好 ，RC 薩爾斯堡，跟住利物浦 RC 卡，好，跟住 Kai Havertz， 好啦，限號限299啊！唔知係咪籤嚟㗎呢張？未到籤。哦，PSG 嘅妖人，跟住就 RC 曼城嘅 RC， 跟住一張 insert 啦，里奧啊 insert， 卡卡 Prized Footballers， 卡卡，俾大家望下後面咯。好，跟住然之後，江拿迪啊，不過唔係利物浦嘅江拿迪啊，係薩爾斯堡江拿迪。跟住巴斯東尼，哇！我好似我而家幾多張限啊？我而家出咗4張啦，我而家出4張限，即係我已經過咗佢個基本數啊。其實都唔知係咪爆倍，因為我都唔知係。好。我哋好嘢陸續有嚟，仲有2張籤未出啊！咁多位，仲有2張籤未出哦。好，俾大家望一望啲邊先啦。雖然啲邊都唔係參透到好多嘢啊。好，力高奧懷利啊，曼城嘅 RC， 跟住 Minamino，
南野拓實啊，摩洛哥嘅 KK 哥喎。其實呢包會唔會有簽啊？係呢包啦，唔係喺邊啊？可能係最尾兩包寶物尋歸底會有。好，跟住呢個就係 Athletic 嘅 RC 卡啦。好，跟住西蒙斯，我想中古人，誒、調轉嘅喎。我想中古人喎。金色。哇！一講古人就中，哇！下50，咁呢張應該係簽嚟㗎啦，我估。和拿，我估係。係啊，和拿喎，真係中咗古人。羅馬，哇！佢個簽名好似粗口咁樣呢個位。喂，呢張幾靚喎，但係嗱。羅馬的。9 over 50，和拿下50簽。好，跟住然之後就祖雲達斯 RC， 跟住 Top of the World 巴洛根，跟住麥迪臣同埋費蘭迪斯 RC 嘅巴塞。好，最後2包啊，仲有1張簽，仲有最後1張簽。希望我張簽都係限簽啦。哇！呢包好似真係抽得唔錯喎，又有古人限，有張限10嘅 Insert 塔迪。好，已經見到 PSG 嘅妖人。好，呢個佩利石啊 ，AC 米蘭，夏倫，跟住多蒙特嘅前鋒，又係照慣例啦，甩一甩個邊俾大家望一望啦。有張藍色邊邊，好。摩耶 RC 卡熱刺嘅，好，睇一睇呢張係咩嚟嘅先。哦，普通嘅。OK。跟住祖雲達斯，好反轉嘅，瑞閃啊！哦，125啊限。哦。嗰個昆達。追嗰個後生仔啊！大家史砵廷。大家追嗰個啊！限125昆達。買親史砵廷都必追個後生仔啊！37 over 125啊 ！RC 都幾靚喎呢張。咦？後面仲有張咩喎？後面有張尼馬。尼馬 Prized Footballers。史砵廷係邊個㗎？誒，沙拿。跟住然之後摩洛哥蘇利，跟住同埋 PSG RC。係，我知。好，最後一包，希望呢包仲有張限號或者爆配送多張簽得唔得啊 ？Tops。好，喂，又有張金色喎，懷疑限50喎。喂，其實真係好似超級爆配喎呢包，認真。好，摩亞波圖，希望唔好俾流料大家啦。希望呢張真係限50啦，金邊係限50啩。祖雲達斯1等價。也馬，跟住 Celtics 嘅 RC 卡。孫興文 base 卡，好啦，真係會限50呢個樣好似熱刺喎，唔係喎，曼城 RC 45 of 50，曼城嘅 RC 卡，呢個係叫咩啊？唔係好識讀，唔好意思啊，咁多位，唔係好識曼城啲後生仔啊。呢個大家自己 search 下先啦。我都唔知你踢咩位呢個。好，跟住加維，跟住然之後 Top of the World 帕迪，跟住金美治同埋杜林。好啦，咁我哋今個 break 咧就
抽出嚟嘅卡咧就係咁多啦。咁我哋6包都全部抽晒。咁我哋同大家做個快速嘅 recap 先咯。好啦，咁咧我哋係啦，我哋 recap 咗啲限號啊同埋限號先咯。好，咁咧 total 咧就第一張啦，你俾晒我啊。total 啦就中咗張海倫，跟住然之後就限199嘅加維，跟住限50嘅曼城妖人 RC 卡，跟住然之後就 PSG 嘅中場啦，咁就限299嘅，跟住史砵廷 RC 簽啊，限125啊，37 over 125啊，跟住然之後就和拿羅馬嘅名宿啊，限50，9 of 50，跟住最後一張帕迪 Top of the World Insert 卡嚟嘅，就4 of 10啊。好，咁恭喜晒中獎有咁多位啊！好，咁我哋今個 break 咧就係咁多啦，咁就多謝大家嘅參加。我哋下個 break 就同大家再一齊玩啦！我哋手頭上仲有一盒，我哋嚟緊都會再入多啲貨同大家玩嘅。咁我哋手頭上都仲有啲 UCC 嘅，咁睇下大家會唔會想繼續玩埋啲 UCC，定係想玩Finals 啦？咁我哋 Finals 嘅話，我哋再入多啲貨啦。好，咁大家記得 subscribe 翻同埋 like share 我哋呢條片啦。好多謝大家，好係咁先，下次再見，拜拜。